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馬鞍島華姐 Emily 啊。今日咧嚟到我哋嘅賣得非常好嘅馬鞍島嘅樓盤嚇，中興智慧城。咁好多人問華姐咧，呢個樓盤點解咁多港人去選擇佢呢？咁今日華姐咧一條視頻將大家疑慮或者疑問講清講楚嚇。咁點解香港人會中意呢個項目呢？因為呢個項目係位於我哋馬鞍島嘅北部啦，離我哋深中通道落嚟就係500米嘅距離。加上咧呢個項目咧，其實已經攞咗年度嘅雙冠軍啦，即係佢網簽有冠軍啦，同埋佢個銷售額有冠軍啦，證明呢個樓盤係好多朋友去選擇佢嘅。因為咧佢呢個樓盤咧，除咗地理位置非常之優越之外咧，仲有佢小區嘅品質亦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因為香港人對於我哋小區嘅品質咧係要求比較高嘅，包括可能對周邊嘅商業配套啦個要求亦都係比較高。因為好多港人過到嚟中山，過到嚟馬鞍島，佢係唔知道點樣去生活啊，或者係有啲咩嘅商業配套。但呢個樓盤咧係可以俾到大家咧好多嘅，比如餐廳啦、超市啦、健身室啦，小區裡面所有都有設備到啦，包括以後嘅5星級酒店都係有配備到，所以呢個樓盤賣得好，佢係有原因嘅嚇。跟住華姐呢個鏡頭呢，去睇睇我哋嘅商業啦，同埋我哋嘅住屋究竟係點。走，好啦，嚟返我哋小區嘅大門嚇，我哋小區呢位於我哋嘅一個馬鞍島嘅北部啦，咁前面呢有我哋嘅翠湖公園啦。佢咧家門口就係公園，咁斜對面咧係有個地鐵站嘅，我哋嘅香山地鐵站18號線係通往廣州嘅。再往前咧就係我哋嘅深中通道嘅出入口，就係300米嘅距離。再往前少少咧就係我哋嘅中山客運口岸，返香港只需要1個鐘，亦都係過去10分鐘就 OK 啦。咁成個小區咧，其實個商業氛圍係非常之好嘅。好啦，入翻嚟我哋嘅小區嘅商業中心，可以睇到咧，其實好多餐廳都開放咗。可以睇到我哋個喜記咖啡啦，2樓有我哋嘅洲際廚房啦、七仔啦，同埋旁邊有個煎蛋健身室，同埋以後咧會有個超級市場啦，都會有配置嘅。咁而家呢啲商鋪咧，其實個餐廳咧亦都係開咗業，包括呢個喜記咖啡都係一個網紅餐廳，好多人過嚟打卡噶。所以咧，點解香港人會中意呢個項目？因為佢係衣食住行基本上都可以滿足，包括以後咧，我哋門口咧係有個港澳直通巴士，係直通我哋嘅香港嘅，所以亦都係非常之港人覺得我哋呢個樓盤係好便捷啦，返香港好方便啦，包括個商業中心個氛圍非常之好啦，所以好多人都會選擇呢度。同埋咧，前面係翠湖公園，後面係沙灘公園，旁邊係可以睇到海景嘅。行返過嚟小區正入門咧，我哋可以睇到我哋嘅有個麥當勞啦，亦都係馬鞍島首個嘅麥當勞喎。咁呢個麥當勞咧，亦都係好方便住戶同埋啲周邊嘅消費者嘅，因為呢個麥當勞亦都係馬鞍島第一個麥當勞，生意都唔錯喎。所以成個小區嘅配套啦，包括我哋嘅環境咧，都係比較舒適嘅。咁中興智慧城咧，佢係分2個產品嘅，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中興意匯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公寓產品。咁呢個咧大概係70到80萬就有個2房單位啦，亦都係非常之性價比，大概1萬出頭就有啦。咁而家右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住宅，住宅咧佢基本上係89平啦、100平啦、117平啦，同埋200平都有嘅，任君選擇。所以咧，無論你係買我哋嘅公寓啦，或者住宅啦，呢度都可以俾到你好好嘅感受喎。因為咧呢個公寓咧係我哋萬豪酒店管理嘅5星級嘅標準，亦都係非常之多港人預算唔高嘅情況下可以揀公寓。如果覺得住宅中意住宅嘅朋友，亦都可以揀我哋嘅住宅項目嘅。咁好啦，入翻嚟我哋樣板間嚇，樣板間有2個戶型嘅，咁就100平啦，呢個100平同117平嘅。咁呢個100平咧，睇翻個廚房先啦，都係比較大嘅井字形設計。咁呢啲廚具啊，呢啲抽油煙機啊、爐灶啊、消毒櫃都係有配俾你啦。同埋呢個咧係預留咗一個雙開門冰箱位啦，非常之大氣嚇。咁呢個100平咧係3房2廳2衛嘅設計。咁睇翻咧成個棟數啦，因為而家我哋賣緊係8棟嘅。咁睇翻成個景觀先，景觀係望住我哋小區園林嘅景觀，同埋前面就係地鐵站啦。咁呢個陽台可以睇翻就係比較大嘅，
成個陽台嘅景觀係冇遮擋嘅，應該有6、7米嘅陽台嚇。咁呢個100平咧，其實可以買2套打通變成200平方嘅大戶型嘅。咁呢個亦都係可以分開買打通都冇問題。咁成個3房嘅佈局亦都係大3房嘅設計啦。咁有間房間係直通我哋陽台嘅。咁睇翻我哋嘅洗手間先，洗手間做咗個乾濕分離嘅，呢個亦都係全部配晒俾你。因為中興嘅交付標準有價值3000蚊嘅一個裝修標準，包括佢嘅一啲護牆板啦，同埋一啲裝修嘅配置啦，亦都係比較高級嘅。所以點解咁多香港人會選擇呢個項目？因為佢個交樓標準真係太高啦，好似呢啲全部都係做晒好俾你，包括我哋小區嘅園林房間亦都係睇到嘅。再睇翻嚟我哋嘅洗手間嘅配置亦都係比較高嘅。我哋嘅潔具啦、淋浴間啦，都係配晒俾你，包括佢個配色亦都係非常之5星級酒店嘅標準。所以咧，中興咧賣得而家咧價錢大概係16700左右。如果無批嘅話咧，13000幾都係有交易噶啦。再睇翻我哋隔離117嘅戶型先。好啦，嚟翻嚟我哋117嘅戶型啦，呢個係5房單位嚇，馬鞍島真係好少有咁高實用率嘅一個單位。呢個5房咧可以打通呢個做成4房大4房橫廳嘅。咁呢個戶型咧係南北對流雙陽台。睇翻我哋個景觀先，咁成個景觀其實我哋而家賣緊樓棟咧，都係我哋嘅中心園林景嘅，可以望出去亦都係好寬敞，包括個園景係做得好高級，嗰啲樹啊、迎客松啊嗰啲全部都配備。咁南北對流雙陽台下個設計，其實咧好多人都可以封窗嘅設計，封窗話咧成個位置亦都係大好多，包括可以睇翻我哋個廚房個位置嚇。廚房係7字形嘅長條形，因為呢個117方廚房會大啲嘅。咁我覺得呢個戶型5房你可以改成4房單位，每間房都好舒適，可以睇翻下。加上我哋嘅交付標準，你睇翻成個嘅潔具啊、淋浴間啊，全部都做到比較靚仔。因為咧佢個裝修真係值3000蚊，加上而家佢周邊嘅配套亦都係非常之成熟啦。離我哋新東通道500米，離地鐵站300米，離我哋翠湖公園，包括離我哋嘅紀念小學啦、香山中學都好方便嘅。即係衣食住行基本上全部都可以滿足到你，包括佢嘅一個物業管理啦、小區管理啦，邊個業主亦都係比較高端嘅業主啦。咁咧睇完咁多2個單位之後，心動嘅咧，因為呢個戶型咧而家係真係清盤階段，最後20套啦。咁13000幾到16000幾都有交易，咁就睇翻你自己嘅點選擇咯。因為而家咧華姐亦都有啲內部優惠活動嘅。好啦，睇完咁多嘅戶型啦、商業啦，包括我哋配套啦，可以睇翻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360度轉一圈嚇。一個小區咧，其實個園林亦都係做得非常之有層次感嘅。咁呢個老細咧亦都係真係唔簡單咯，可以根據佢風咩水咩類設計噶啦，咁令到啲住戶咧真係好舒適嘅。包括咧佢而家咧係清盤階段嚇，我覺得好多香港人之前揾華姐都買咗啦。我覺得而家咧清盤階段亦都係一個價錢係比較吸引嘅，價格咧真係可以去到好低，仲有好多嘅特別優惠。如果感興趣嘅，可以快啲聯絡華姐去睇睇呢個中興智慧城啦，馬鞍島必睇項目喎。